家好，其實我係有一間豪宅嘅，不過咧入豪宅咧就要揸個礦車嘅，咁啊事不宜遲嚟就嚟揸個礦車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訪客死入嚟咧，佢係要尋找入口嘅，因為呢度係子宮好幼嘅啫，入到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唔講呢個事。咁其實咧，房下有條秘密通道入去嘅，就係呢度。呢個有個門，我本來想設計大入線啦。然後咧，呢度咧係有樓梯上嚟嘅，呢個係秘密路線嚟嘅。上嚟咧就係呢個廁所啊。咁如果你係咁，呢個係男廁嚟嘅，然後就要咁樣行上嚟4樓。咁如果你要去女廁都要喺呢邊行嘅。呢個就係一個嘅天台，不過係住咗好多嘅天台。女廁就喺呢度落嚟啦，就到女廁啦，成扎嘅。既然我都到咗女廁，不如我講下先啦。咁其實男廁同女廁都有個浸浴場喺呢度，啲浴場唔係好正。然之後咧，呢個廁所嚟㗎嘛，雖然話係，其實咧係有呢個嘅，係有其他人咁我不過帶大家行下先。咁呢度就係3樓嚟嘅，女廁同埋男廁。然之後咧，呢個係有個特別嘅通道啦，由呢度上嚟嘅，跟住要上到3樓去廁所。呢個都係 lift 嘅，就可以搭 lift 啦，可以去16層咁多嘅。4樓係廢嘅，因為4樓係廁所啦，所以出唔到去嘅。電梯夾層嚟嘅，呢個係。5樓就係天台。之後咧，我就會帶大家慢慢行啦。咁首先我哋就行2、3、4，咁我哋行1樓先啦。我哋逐層咁樣行啦。首先就係1樓啦，呢度係廚房嚟嘅。廚房呢個廚房好細嘅啫，有冷氣機啦，同埋呢個入口嚟嘅。即係頭先個礦車咧，你見佢有2個分類嘅，一個分類係去2樓，一個就係去1樓啦。都係僅限好友嘅啫。我呢度咧，呢度係有去2樓噶嘛。去2樓就係咁樣嘅，成大張飯廳就係呢個嘅，即係嗰啲家即係食飯嘅位啦。咁如果咧，咁我哋頭先見到呢邊都有 lift 嘅，咁我哋搭呢邊嘅 lift 啦，去1樓啦。其實1樓就係嗰個位啦，1樓就係呢度啦。然後2樓就頭先嗰度啦，即係3樓喺邊度咧？3樓咧其實都係2樓嚟嘅，因為咧3樓呢度出翻嚟再入翻咧，都係2樓嘅位嚟嘅，所以就係有啲特別啦。所以訪客就可以搭呢部啲或者上去啦。咁多整唔到就因為上面係廁所嚟噶嘛，我點整上去啫？都要行呢條嘅通道咯。呢度都有少少好似柯比咁樣嘅感覺。呢個就係5樓嘅嗰個嘅住宿啦，因為呢度2個熒光嘅磚嘅。問好，就係住宿啦。咁主就好多床啦，呢間房啦，呢啲就係豪華嘅住宿啦。同埋呢度咧都有間 V.I. 有間電視房啦。一入嚟啦，呢度第一間房可以坐3個人定4個人度嘅，好似2個人。呢度又係一間電視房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陣間先講，因為呢度見到有2部特別嘅 lift 噶嘛。咁呢個就係平啲訪客嘅瞓覺地方啦，雙層床，因為啲床係唔夠噶。咁有水浴館咁樣嘅裝飾啦。其實而家呢度咧，
其實係下面嘅廁所嚟嘅，因為嗰個淋浴咧真係好煩，要兩格啦，所以咪唯有咁樣設計咯。因為呢度咧就慳，因為呢度為靜啦，所以就整咗呢個嘅洗手台。咁呢個係刷牙嘅地方啦，可以講咁唔使行又上又落咯。呢度就係嗰啲儲衫嗰啲嘅地方，成沓櫃桶喺度。你估係？我諗呢個豪宅應該可以住好多人啊，真係。即係咧呢度就書架啦、時鐘啦。咁我哋就介紹上面啦。咁我首先搭翻呢部大 lift 啦。咁我一層一層咁行。lift 咩？我哋首先係6樓。6樓咧就係發電嘅位置嚟嘅，呢度全部都係電嚟嘅。不過6樓其實冇咩特別咯，所以就我都唔知整到啲咩好，所以6樓係冇嘢好睇嘅。即係7樓啫就發電板啦，不過咧呢度都係住宿嘅位置嚟嘅，因為怕5樓個天台唔夠位瞓啊，所以因為你見到2樓超級多飯台噶嘛，所以驚唔夠位瞓啦。呢度整多6張床喺度，然後就有個不知名嘅玻璃框啦。所以咧呢部 lift 咧你就應該知道佢嘅用途啦，就係方便嗰啲住客就由天台去瞓覺呢個位咯。唔係嘅話要等嗰部 lift 真係好麻煩，嗰部 lift 要去晒16層。咁呢度亦都有樓梯上嚟啦，咁上嚟就係呢個嘅再上一層，即係幾多樓啊？6樓、7樓，即係8樓咯。呢度係8樓啦，咁8樓就係廁所嚟嘅，住客嘅廁所啦，或者係大廳嗰啲都可以嚟呢個廁所嘅。有3格啦，咁就冇分男女咯，不過就因為等得分。就係好似我哋 skip 咗一層，呢層就係8樓啦，就係住商為雙人床2個層啊嘛，所以要整呢一層係咁樣。呢個就都係發電嘅位置啦，即係發電工人嘅工作處啦，可以講。之後就係9樓啦，就係廁所。10樓。呢個咧就係呢個豪宅嘅辦公室嚟嘅，咁辦公室有2層嘅，10樓同埋11樓啦。呢度寫埋電力嘅狀態啦，不過佢雖然好多電力，但係消耗嘅電力就好少嘅啫，因為全部成隻 computer 喺度啦。希望啲住客啲員工可以舒適啦，應該都 OK 嘅話，不過真係好多好雜啊，有啲呢啲真係唔知入邊邊有啦。不過有梳化坐嚟做嘢都唔差。然之後你見到呢度有梯嘅，呢條梯咧就係去邊度嘅咧？就係去11樓啦。呢條梯就係上去11樓嘅。咁11樓都係講話係呢個嘅辦公室，所以就有啲台啦。咁就係方便呢條梯就係方便啲人來往嘅。如果佢哋去廁所嘅話，就可以去9樓嗰度，去9樓嗰度啦。之後就到12樓啦。12樓咧就係呢個咩球啊？呢個唔記得咩球嘅活動地點啦。就好多張呢啲台，咁就可以打啦。或者有啲玻璃圍住嘅，有盞燈喺度啦。呢個得喺度咯，咁就一個舒適嘅運動場地啦。然之後咧就係13樓啦，咁13樓咧就係見到咧係全部都係玻璃嘅，咁就係觀賞下面12樓嘅嗰啲桌球啦。咁你見咧係都基本上可以睇到嘅，不過好似有啲台係睇唔到嘅，例如呢張係睇唔到嘅。呢張啦，同埋呢2張都唔係好睇到，但都 OK 啦。觀賞台都係咁啦。
其中呢兩張都可以睇到唔差。然後就到14樓。14樓係一個休閒嘅休息室嚟嘅，好似可以講話唱 K room 都得嘅。咁就有梳化同埋電視啦兩部。呢度就個迷你廁所，跟你要去廁所咧就可以用呢個啦，唔係要落翻去9樓或者上去嘅。咁上去邊層咧，我就而家講啦。15樓咧就唔係廁所嘅位置嚟嘅。15樓咧其實係觀賞展覽嘅，咁展覽咧就係16樓。16樓咧就有展覽嘅，就係呢啲科技嘅展覽啦，仲有個彈床可以俾你跳樓啦。危險動作千祈唔好模仿。然之後就可以睇下呢啲展覽，可以瞓下覺都得嘅呢度。即係唔知你有冇有啲怪怪地。呢個就係展覽，因為特登留咗個玻璃夾俾大家睇嘅。佢咧要介紹咗一部嘅特別啲關係見到個門啦。咁首先咧，我要跳樓落去。呢個就係點解我要整張床，不過好難跳，因為下面都有嘢。咁冇 lift 就係呢兩部啦，都係特快啲嚟嘅，3層嘅啫。咁我開兩門啦。咁不過有個特點就係，好似如果你唔咁樣企，係有機會飛出街嘅，唔知點解。咁就會到咗3樓啦，就直接可以唔使等咁耐。咁2樓係因為嗰個直接整一最頂同最下咧，佢 sense 個系統 sense 唔到咧，所以逼住要整啊。呢個係凌空嘅層數嚟嘅，跳落去就可以。咁就係咁樣啦，呢層嘅展覽就咁多啦。咁首先我哋去右行啦，就有部 lift。呢部 lift 咧就係去下面嘅地下展覽嘅，即係平時展覽都有2層，我哋展覽都有2層嘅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個係科技廳，問好點解入咗 lift 嘅？有啲外星嘅凳，科技嘅凳俾你坐啦，即係呢個太空嗰啲凳啦，呢啲都係嘅。有部電視俾你睇翻嗰啲科技嘅片啦，有啲展品喺度放晒出嚟咁樣，後面就有啲圍欄俾你安全啲咁樣嘅，不過你都跳咗落去啦，當然。咁我哋就上翻去先。咁點解15樓係可以睇展覽咧？因為呢個位係可以睇到嘅，玻璃嗰個位。16樓就睇唔到，淨可以睇15樓嘅啫，應該。呢個咧就係展覽嘅廁所嚟嘅，你試一下你私信係啦，類似就係咁樣，好窄啊！呢個盞燈喺度嘅咪好，全部啱唔齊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廁所嘅位置，唔好問我點解男廁係露天㗎，你而家睇我沖咗就知啦。係要課金㗎，我唔想課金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就係豪宅嚟嘅，可以搭特快啲啦。呢個就係出面嘅北啦，就呢個位唔知點解係會。仲有啲咩可以介紹咧？電都幾時過嚟嘅？請問升降機咧？
標嚟緊啦，終於。死咗啦！咁所以咧，呢條片就到此完結啦。呢度亦都有啲不知名嘅彈床可以將佢飛起嘅，咁可以玩下嘅都，可以飛去不知名嘅世界。呢條片